我哋開始嚟打咩好咧？係咪啊？打咩好？打咩好？係打呢個啦，梗係。你未打？而家錄緊。調低全視咗。盧卡利奧係好簡單，簡到嘔血。Are you okay？ 預備開始。預備開始。你估下你實打得贏？打得贏㗎啦！一定。因為佢係無限I take all medicine. You give water to me. I win your last Wednesday. Your voice in here already。做咩啊？把聲落埋落去啊！咩啊？佢把聲落埋落去啊！ You change now? 咦？你唔知咩？呢隻咁簡單㗎，我有咁嘅死都要捉到你為止噃。咁嚇你中意朱砂喎？唔得咩？但係有冇朱砂少喎？好。咁遲啲打咪得咯。送你100張。喂，好痛㗎咪講笑。我唔同你打，我打呢個。哎呀，我捉唔到吉奇拉，好似。乜吉奇拉？好唔鬼。係咪扮吉拉啊？吉拉奇好似係。我而家唔想做玩寶劍案。咁你即係意思即係唔中意表姐啦？即係因為太悶啦。因為打唔因為你問舅父咯，你有鑽石就可以問舅父，舅父識得可以搞掂嘅。不過你阿媽唔喺香港，幫唔到你啦。要佢留低個手機喺度嘛。阿龍。off 啦。大力啲。有冇聲？拉唔拉到？邊個好簡單嘅？哎呀，冇咯！有人捉到吉拉奇啊！我唔打啦。好啦。